呢個Thomas Chang 先生為我設計嘅好多人手嘅服，即係睇咩都係其實係啲五臟腑嚟㗎，有個胸啦，有胃啦，呢、個好似腎好似冇腎喺後邊嘅咧，呢度我都唔好知。咁咧Thomas Chang 嘅設計就係寓意即係傷心到好似嗰啲五臟腑都識得流眼淚咁啊！咁所以呢件衫我自己特別好中意，我俾啲掌聲 Thomas Chang 好啦，我30歲嘅時候係一個好長嘅家，同埋好詩嘅家嚟嘅。好啦，嚟你哋歌詞。你說的問題，最後一天便是完美。咁我真人真係靚啊嘛 ！That's true， 人靚就做咩都靚啦。Yes， 好啊，好辛苦，好辛苦。你即係你呢個信心咧，你又俾咗我嘅，因為其實好多年前咧，你都好鼓勵我去 keep fit， 同埋真係再努力啲 keep fit， 跟住你都為我祈禱，跟住我之後咧就真係好努力咁樣。去做 gym， 我見到你做 gym 啊，舉得好重添，所以好多謝你啊，因為就係 Sammy 你嗰團火好感染到我，同埋好感染到我哋大家，係咪啊？我的熱情啊，好像一頭火。喂啊其實我真係可以話，即係我係睇住你出道啦，睇住你成長啦，見到你。其實尤其是呢一兩年，即係見到你樂壇成績咁好咧，同埋即係穿針過省做咗咁多嘅演唱會，真係好戥你開心。你好似係啦，同埋因為我哋有共同嘅信仰啦，咁所以我哋特別投契嘅咁啊，同埋同你嘅妹妹啦，同埋我覺得衛蘭係一個好內斂、好斯文嘅一個女仔嚟，係咪？係啊，你係咪啱人？我挨㗎，in between， 我發嚟發去啦，睇下我 M 到啦，變挨人，即刻好長。係啊，Sammy 我好感恩啊，可以做你嘅嘉賓，但我都仲想講咧，就係我哋都好感恩，我哋大家都依然可以繼續聽 Sammy 唱歌，同埋可以睇 Sammy 嘅演唱會，係咪好正啊？我都年紀幾大，我都唔知我啲自己精力可以去到幾多歲。所以 keep 住啊，因為我哋好需要你啊！係咪啊？好需要 Sammy 啊！係咪啊？你 keep 住好辛苦啊，真係要好多苦。你睇到我幾努力去 keep so good。Thank you。Thank you so much。咁我交個台俾你啦喎，我就換衫啊，食碗麵先。都係。有即係50幾歲都睇話聽，50幾歲都冇得換衫咁又好啦，咁我交個舞台俾威啊！小心個頭先嚇，小心啲。我向你所做無例子，尋一
一個人都有屬於自己嘅故事，喺一段關係裏面都有每一段關係嘅當中嘅苦同埋甜。我覺得人生你經歷過乜嘢，其實一啲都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你經歷過之後，你體會嘅係乜嘢，同埋你經歷過之後，你會回頭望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原來係一場好美麗嘅祝福。所有嘢都變得更加好。我想講，我好幸福，多謝你哋。在眼下，這份